茶，因為有甜有酸，一真啲咧會覺得幾好味。機對我嚟講係一個可以擴闊想像空間嘅地方。問林好簡單啫，一個字問。林在鬆唔足5個字。我嘅崇基就係 CCP 同學數，但係我嗰次講嗰句係聽我嗰句崇基一個保障下，即係依家印證翻呢句。崇基啊，同識一樣啊，幫我醒腦提神。冇 energy 嗰陣時，翻到宿見到一班兄弟又幫我叉下電，又開心翻。我覺得崇基對我嚟講係一個好驕傲嘅身份。崇基對於我嚟講咧，就好似一個尋找自由嘅旅程咁樣啦。一個24 credit 嘅 course，最重要唔係個 grade 考成點，而係最重要係咧呢個24 credit 嘅 course 上面學到幾多嘢，同埋你識咗幾多人。一艘船，咁呢架船點樣行就係隨於你自己啦。唔同嘅人有唔同嘅發展，會喺崇基裏面發生咯。我覺得係好神奇嘅故事嚟嘅。好多人就話咩入咗崇基就要揾崇基入邊嘅寶藏啦。唔好話我哋係嗰啲啦，唔好話我係嘅啦。崇基對我嚟講咧，就好似種祠堂嘅小許願咁咯。有陣時就會有味啦，有陣時咧又好服喎。即係但係你唔俾機會去試咧，你又攞唔到入邊啲嘢喎。其實當初冇諗過入崇基，都冇諗過入文質，跟住都冇諗過上宿生會，跟住都一次過中晒咁多個局。想當年我話transfer 到最後，我都仲留喺呢度啦，係啦。我覺得最開心嘅嘅就係有鐵男做埋3年嘅都即係有長期時間，我哋都即刻工作。即係鐵男係令到我好安全，即係有個保護員。佢係我即係住5高住3年，一個唔覺得好大嘅一個範圍。咁我覺得文華嗰啲都係特別開心嘅，因為嗰班人咧就淨係中意玩，中意咧就打完波啊周圍去食嘢咁樣，跟住佢哋唔好在意呢個輸贏，所以佢哋即係喺文華練波係真係特別開心，特別好玩。我中意打，我中意乒乓波啦，咁其實最好享受同啲隊友一齊啦。但係頭先都講就係，原來每次出隊咧，我哋未必係即係咪要贏輸，而係我哋好享受過程。見到無論人多人少，我哋都有啲同學嚟支持啦。我哋亦都咧，雖然未必聲勢最浩大，但我哋會好投入啦。因為上咗六藝莊，咁最好嘅朋友都係喺崇基識嘅。咁崇基嘅地方嚟到好 warm 咯，有好多活動玩。同埋我哋冇住宿都頭3年都玩得好開心。最開心係成音啦，唔會為攞獎而跳啦，而係想一班人聚埋一齊，好團結去成功咁跳一隻舞。Free 我上咗崇慶算係我呢4年嚟第一支莊啦，咁所以而且我玩崇慶啦，玩彈劍啦都玩得好開心，咁所以係咯 Year 3嚟講，即係 Year 3嚟講，我就覺得 Year 3係我最難忘、做得最開心嘅一年。喺呢4年入嚟最開心嘅其實係小班嘅莊園啦，咁同埋有經過崇基都可以玩到大澳有班好嘅組仔係啦，即係啊，咁可以去到全村嘅崇基玩，所以如果喺呢4年前你想問我揀唔揀其他書，其實我都係同你講，我都係揀緊崇基。唔係諗緊寫咗啲咩嘢啲咩每個星期都要去同學玩，係幾辛苦，要去鏡我哋。即係雖然其實啲人就覺得層樓會唔會好靜㗎，會唔會好少人？咁但係我就覺得就係正正因為佢夠少人咧，所以佢凝聚力比較強咯。咁所以同埋因為少人咧，所以你同人嘅交流嘅時間就會多咗同埋深啲。咁所以我就覺得其實人少都有人少好。雨傘革命嗰年，我發覺原來宿舍唔淨係只係一個玩咯。當你建立到啲人際關係，當你關心好多嘢，包括政治上嘅嘢嘅時候，原來你一個人可以喺一個宿舍裏面都可以
揾好多志同道合嘅人。見到你嗰下咧，我覺得好似我人生黑白嘅色彩，填上顏色，多啲黑白色，再多顏色，好多色。最唔捨得嘅係喺宿舍班兄弟同埋我女朋友。我最唔捨得嘅應該都係宿舍啦，都係嗰一班翻到去可以一齊玩、一齊笑嘅，係玩應林嗰啲活動嘅時候咯。真係我諗出邊應該玩唔到。宿舍啦、新宿啦同埋3樓班兄弟，即係好多時候，當你唔住宿，你唔會發現有一班人陪你一齊生活嘅感覺係好開心。最唔捨得嘅梗係啲人啦，熟嘅人啦，我嘅莊園，宿生活嘅莊園啦，我嘅大屋盤啦，我崇慶嘅莊園同埋我一齊同情嘅話啦，同埋仲有我好多識嘅熟嘅朋友。最唔捨得啊，都4年啦，咁其實係都玩過唔少嘢，即係好似例如溫幾處啦、探險62啦、崇慶63啦、探險63啦、純社啦，跟住3款啦，咁呢啲，我覺得呢啲係我喺呢4年嚟做得最好、最值得嘅事咯。捨得應該就係應林同埋入邊啲人咯，即係好唔慣咯。覺得即係以後我覺得住宿之後翻到，即係譬如做完嘢翻到嚟，唔可以見到一班兄弟啊，唔可以見到佢哋玩啊、揈啊、飲嘢啊、傾偈啊，咁係咯，好唔慣啦，應該會最唔捨得呢樣嘢。我最唔捨得嘅嘢係文質咯，上年嘅3樓，今年嘅2樓，同埋每個禮拜日夜晚8點2咯。仲有社監咯，仲有社監嗰啲蘋果批啊！最唔捨得梗係級社啦，一定係級社咯，級咁啦，可能佢嗰啲係咯，一定要去咯，要去幾蚊都去，8蚊都蚊一個，開直玩嘅你一定買飛啦，係咯，咁呢個最唔捨得啦。最遺憾嘅係咩啊？就係遺憾啦！最遺憾真係用咗係4年都冇攞過排球，攞個排球嘅冠軍。佢哋 change 啦，同埋最後都冇攞過。嗱，呢個就係我條友嚟，佢係 A 零嘅，就好上半嘅，識游水啦，又識打棋啦，專一嘅係啦。大家如果有興趣就可以嚟。成績好好。有少少嘅係，因為我哋係新學制啦，跟住就我哋係 DSE，跟住我哋有 A level 嘅，所以就搞到好似有啲嘢唔可以一齊做，例如好似送酒咁樣，就唔可以成班一齊。最遺憾嘅係冇上到宿生會，冇咁多感情投入，即係可能可以再投入啲過，就係因為冇上宿生會。最遺憾應該係我遲咗1年出世咯，我覺得同我啲 roommate 一齊 friend，呢個係我最遺憾嘅地方。選唔到大隊長，可能最後做唔到嘅時候，唔係淨係對自己冇信心，而係好似辜負咗好多人嘅支持。咁亦都有當中有更加多嘅嘢係好想有啲嘢帶俾人，但係可能最後呢個目標都唔同咗嚟講，其實係有一種失落啦。想試下同爸媽係咪好啊？即係可以點樣 take care 啲細嗰啲人，點樣去灌輸崇基嗰啲歷史，以前嗰啲傳統俾佢哋咯，都有啲遺憾。一定要多謝咗我喺應林入邊嘅兄弟先啦。咁因為喺呢4年間好多嘅生活點滴惡劣嘅嘢，我哋都係一齊互相扶持咁樣走過，有笑有淚咁。多得佢哋支持我哋先可以到今日啦。我都仲有好多嘅莊園想多謝啦，因為杯山嘅莊園啦，有崇慶62啦，同埋大屋63嘅莊園，仲要多謝我嘅女嘅我班男。
德凡啦，有警務社啦，同埋我哋家超女仔女啦，有重慶622李家耀華玩具古堡啦，同埋重慶3個莊園啦。咁好多謝，好珍惜遇上大家，因為覺得係你哋造就咗我咁愉快同埋咁難忘嘅崇基生活。最多謝就係上嘅情況啦，因為一齊咗話跟住日日都一齊傾啦，有咩開心唔開心可以一齊講啦，跟住同埋僱員啦，即係影務者嘅僱員。多謝社監界啦，喺呢4年嚟對我哋呢班咁嘅發掘有無限嘅忍耐同包容。仲有就係明哥啦，明哥不分晝夜，春風化雨咁樣照顧我哋。最後想問下我哋嘅裝名蛋白質叫做果珍定？蛋白有鄭則仕，係啦，呢個唔得，真係搞唔掂個裝名。唔係兩同社交唔講，對唔住我哋成日做。起身好唔好？我都冇錯嘅，我最想同啲畢業生要走嗰啲咧，講一句就係快啲多啲翻嚟啦。翻嚟做咩先？翻嗰啲活動維修，捐錢最好啲。社交妹仔，佢而家應該中意乜小嘅小1、2咁樣啦，係啦，記得第時撳翻送機啦。知我哋出分特別低，係啦，冇打咁多機喎，係啦。希望大家都會好似我哋雨傘革命嗰年一樣，之後如果有啲好重要嘅事要關心嘅話，千祈唔好因為你喺宿舍而做，而係諗下點樣可以喺環境中可以感染到更加多嘅人，去做咗一啲更加重要嘅嘢。離開咧就要結束嘅，故事都仍然繼續。我之後會翻嚟崇基，唔會寫得呢度，我係唔會寫得崇基。最開心，梗係而家，一定係依家幫級社拍片啦，好榮幸。